大家好，我係格子星星。今日我哋會嚟玩嘅遊戲係 Cooking Fever 烹飪發燒友。我哋上次玩到快餐店嘅第28關，所以今日我哋會由第27關繼續玩。我哋睇下之前嗰啲 interior upgrade 先，upgrade 晒啦。OK，let's go。而家咧有一個活動可以攞嗰啲鑽石嘅碎片啊，所以見到我咧 serve 完啲 customer 之後，佢哋走嘅時候咧，除咗俾 tips 之外咧，仲有一定嘅機率會俾到呢個鑽石碎片我哋。同埋而家就係萬聖節啦，所以見到嗰啲客人咧，佢都有唔同嘅造型。咦？呢個金色頭髮嘅男士點解冇造型嘅 ？Halloween 喎。搞掂 ！Surpassing all expectations。睇下有冇嘢要升級先。升呢個漢堡扒同埋升嗰個腸仔啦，我哋。OK， 直接去第30關。Grow it in your garden。OK， 呢度有花園啊。咁多花繩嘅，仲有花園。頭先漏咗髀啊，搞到要煮多次薯仔。大家會唔會有時覺得我講嘢好細聲，好難去聽啊？即係講嘢可能好輕，好多氣聲嘅。其實咧，我講嘢咁細聲咧，係為咗唔想我屋企人聽到我講嘢，以為我自己喺度自言自語，以為我有啲咩問題。但係我個咪咧，有時講嘢講太大聲，我後期製作嘅時候咧，我要
較大聲啲噶嘛，如果唔係大家睇片嘅時候聽到我講嘢。較大聲咗之後咧，哇，有勁多雜聲喎。咁我較大聲咗之後就勁多空氣嗰啲流動嘅聲音啊，即係可能風扇啊，即係空氣本身都有啲聲噶嘛，可能個鐘踢踏都會聽到咯，就勁麻煩咯。之後我就要用後期製作嘅時候咧，再用 AI 去整個 noise reduction， 整走啲雜音。整走咗之後咧，其實我個人聲我發現咧係有少少奇怪嘅，但係都冇辦法。但我有時發現我有時唱歌咧，唱得高音又大聲嗰啲位咧，會爆咪咯，即係噴咪已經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，爆咪先係一個最大嘅問題。所以有時其實呢個都幾煩惱。我遲啲諗住換個咪，遲啲換完話俾你哋知，你哋話俾我聽，你哋覺得個音質如何啦？好，我哋睇下有冇嘢要升級。麵包咯，繼續。哇！個麵包升級之後勁香咯，望落去。哇！壞咗要維修，黐線。好多人要可樂啦，不過可樂好快，佢可以一杯一杯咁出，就唔係好似薯條咁一出就要出3個，所以薯條真係要等嘅話係可以等好耐。睇下有咩好賣先。ketchup 同埋菜咯，呢3個咯，買埋番茄咯。32關 ，Let's go！ 哎呀，頭先唔記得開咗個薯條機先啊，等而家。
哇！呢個係呢個客人，佢係一個 vampire，係一個吸血鬼，佢係有兩隻牙啦。之後佢同時又有好多鬚喎，望落去勁似個 werewolf 咯，係一個吸血鬼同埋一個狼人嘅合體。掛住講嘢，搞到忽略咗呢個天使，佢嬲住。哇！就嚟1000蚊啦，有冇咧？哦，差300，唔係差35蚊。睇下仲有冇嘢要買先。頭先好似差唔多都已經買晒啦。生薯條係咪買晒啦？基本上買晒，直接去33關。哇！個薯條 upgrade 咗之後咧，好核突咯，勁似嗰啲預製菜咯，勁似嗰啲歐式捲頭髮嗰啲金色頭髮、金色捲髮，但係要食噶喎，薯條嚟噶嘛，佢唔係頭髮嚟噶喎。仲有5個人，唔知賺唔賺到250蚊呢？我想試下去超過1000賺。賺唔到啦！呢個人肯定俾唔到80蚊，86。好，我哋睇下我哋嘅 interior 有啲乜嘢要買。買咗個遊戲機先啦。Smart Investor。買晒啲糖先。OK， 繼續34，Let's go。
錯咗番茄添，我自己都冇留意到呢個。搞掂個整錯咗嘅漢堡，送咗出去啦。每次見到呢個客人呢，即係呢個吸血鬼加狼人客人呢，我都要望佢幾眼，實在太靚啦，設計得。黐線啊！邊整得切啊？咁多腸仔。其實呢一個男仔呢，我覺得佢 Halloween 呢個造型呢，非常之面青口唇白，我覺得係唔好睇嘅。35，Let's go。咦，仲有20幾經驗就可以升級嘞喎！差3蚊咋就可以攞到1000蚊啦！啊唔係喎 ，yes 賺到錢。Pizzeria。哦，儲夠呢個鑽石碎片，合成獲得1粒鑽石。好，我哋直接玩36關。
搞掂，直接玩37關。頭先真係個嚇親啊！有時擺錯咗一個餸咧，真係會嚇親咯嗰一下。搞掂，好，我哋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拜拜。為什麼自卑？幹嘛又後悔？就算再多挫折，我都不認失敗。我不會流淚，沒時間後悔。地上再多血跡，我也站得起來。拜託，不是3歲小孩，太多人想看我沙海，把我口口聲聲地說，到頭來結果還是一場空。誰說我不能自己來？成功用雙手撿起來，掌握好的機會不多，只是我的手又幹嘛不做？為什麼自卑？幹嘛要後悔？就算再多挫折，我都不認失敗。我不會流淚，沒時間後悔。地上再多血跡，我也站得起來。別煩我，我不在，再多的電話都不開，再做專輯單點都開，有什麼好說？用點又說，結果還是得自己來，振作把事業撿起來。經過這麼多的無奈，也是時候該給自己點愛。
为什么自卑？干嘛要后悔？就算再多挫折，我都不认失败。我不会流泪，没时间后悔。地上再多血迹，我也站得起来。为什么自卑？干嘛要后悔？就算再多挫折，我都不认失败。我不会流泪，没时间后悔。地上再多血迹，我也得站起来。